喂，hello，大家好，我哋又翻嚟啦，又係890，係又係我哋啊！喂，呢排咧有個客人揾咗我哋，咩原因揾我哋咧？就係有講佢架車最近又俾人撞咗，但係咧佢可惜佢又冇裝 cam 喎，揾唔到人報仇，咁你幾麻煩係咪先？所以咧，我哋又翻咗落嚟890揾咗阿太子。我哋呢啲 cam 咧就會有個優惠嘅，但係咧我哋講翻，即係依家香港地有邊個唔裝 cam 啊？但係 cam 嘅話都係有分好幾種嘅。嗱，我哋依家近期咧呢一兩年內咧都比較多人裝嘅，就呢一款倒後鏡款。係啦，因為點解啲人中意裝呢一款咧？因為佢有當倒後鏡咁樣用，咁有陣時咧，你又可以做埋錄影啊，又可以即時睇到後面有咩事發生。即係又可以當後波鏡頭啊！係啦，係啦，咁即係你係一雞幾味咯，係咪先？通常裝得呢啲款式咧，好多時就當埋電子後鏡咯，因為佢可以長期播住後邊嘅畫面。咁有時你拉埋簾嘅時候，就起碼都會望到咯。因為如果呢啲以前比較多人裝嘅咧係咩車咧？啲貨車啊、van 仔啊嗰啲有陣時啲舊款 van 仔嗰啲，佢後面係冇玻璃噶嘛，咁又睇唔到喎。即係啲貨板。係啦，咁你又揸貨車上面，你又望唔到後面，又安全又爭咁啲，所以又裝呢隻倒後鏡款會比較好嘅。咁阿太子，喂，咁我想問啦，即係我哋啲倒後鏡款，其實有啲咩差別咧？可唔可以講解俾下大家知道咧？可以啊，嗱，差別咧，其實所有啲 cam 咧，無論鏡 mon 款好啦，或者冇 mon 呢啲款好啦，其實最主要差別就係在於個牌子啦、產地同埋個像素，都係取決呢3個因素為主噶啦。咁產地咧就通常市面上就多數都以韓國品牌為主啦。咁你見可能 iRoll 啊、Wilroy 啊、Fireview 啊、Thinkware 啊，好多呢啲牌子都係韓國牌子啦。咁或者咧，而家亦都有啲安橋呢啲音響牌子啦，亦都會有推出呢啲車 cam 嘅。咁呢隻就係仿鏡型啦，即係成隻 mon 嘅，佢係成隻 mon 咁樣喺個中鏡度嘅。咁呢隻就 4K。咁 4K 嚟講咧，就喺車 cam 之中咧，算係比較高像素㗎啦。而家，因為大致上其實去到 4K 就而家暫時係最高像素咯。咁由 1080P 入門，嗱呢隻咧，呢隻其實都比較抵用嘅。呢隻就係普通車 cam 款嘅，冇 mon 嘅。咁啊，亦都係24小時錄影啦。咁啊，用個 Apps 嚟睇片啦。咁佢前後都係 1080P 像素。咁一般普通用咧，其實呢隻都幾好嘅。因為呢日我哋都賣好多又比較襟用嘅，係啦，呢日亦都係韓國品牌 Wilroy。咁我想問啦，太子，即係以前有啲 cam 咧，佢哋有啲黑科技，即係香港到某啲位置有支橙色嘅嘢喺附近，佢會講你講嗰個應該係快相提示。係啊。有啊，嗱，呢隻 Fireview 呢隻就有呢個功能啦。係呢隻就 4K。呢隻就係頭 4K 尾 1080P， 咁個前面 4K 講真一定就真係比較靚啦。即係有時如果大家可能想買個 cam 係影到車牌啊，或者想錄得細微啲咧，咁其實 4K 就係一個好嘅選擇嚟嘅。咁呢隻佢亦都有好多額外功能啦。頭先所講嘅測速提示啦，咁佢亦都有啲過線嘅提示，所以都有好多呢啲功能嘅。同埋佢亦都有個好重要，而家就係有個高溫保護。熱得滯咧，佢係會自己熄機嘅。咁佢係啦，佢會保護翻個機，唔會話高溫照行壞機。係咯，咁依係啦，家所以亦香港地都襟啲。太熱啦，真係搞唔掂。係啦，所以呢隻亦都係唔錯嘅選擇，性價比又高。係啦。嗱，咁近期咧都好多電車嘅朋友問，佢哋裝 cam 咧又點算咧？嗱，我哋又建議翻咧，
裝 cam 電車裝 cam 咧係要加翻嚿電池嘅。後備電源呢啲呢個相信大家都唔會陌生㗎啦。係啦，因為有時點解要裝電源呢？咁有時嗱，基於因為而家好多電車啦，又唔準喺 fuel 箱攞電啊，又話會破保啊，諸如此類。咁因為呢啲電源有個好處就係呢，佢全部都喺點煙頭度攞電，咁係即係意思就係隨插式啦，咁你可以隨時奔走，咁還原嘅。咁同埋有個電源有個好處就係，當你熄匙嘅時候，你要做24小時錄影呢，佢只會攞呢個電源嘅電，就唔會攞你架車嘅電，所以就確保到一定唔會話喺熄匙嘅情況下攞到你架車嘅電，係啦，所以呢個係會比較安全嘅。同埋第二個問題，有啲歐洲車呢，有時我當你喺 fuel 箱攞電啦，咁但係有個問題就係呢，你太長時間嘅時候呢，佢個行車電腦佢係會當你漏電啊，所以佢成日會彈曲。咁加咗呢個後備電源，亦都可以解決呢個問題，係啦。所以而家好多時我哋都會落埋後備電源去裝嘅啲 cam 就係啦。咁仲有價錢上嘅問題啦。咁因為即係市面上點解啲人覺得啲電池咁貴咧？但係人哋裝又好平咧？係啊。嗱，可以舉翻個案例俾大家。近期有睇新聞嘅，應該都會知㗎啦。有人裝咗啲奶媽三無品牌，就令到架車咧就着火，所以咧我哋就唔建議大家裝嗰啲啦，因為裝翻啲一啲品牌嘢保證翻大家。電池好老實嘅，真係建議大家買翻啲大品牌。所以嗱，你見我哋咧，我哋通常都只會買啲大牌子，好似叮叮拍啊，或者呢隻韓國牌子為主。即係有時就大約咁大嚿到啦。係啦，冇錯啦。大家望一望，係啦，都一隻手掌啫，唔會佔大家太多空間嘅。係啦，亦都可以好完美地收藏咗去，望唔到嘅。係啦，咁又既安全又可以做到長火嘅功能啦。係啦，咁最後啦，大家眼見呢度所有嘅嘢，我哋都會有翻個優惠，同埋呢度所有嘢都係行貨嚟嘅。Cam 就會有翻半年嘅保養。兩款電池係會有1年嘅保養嘅。但係我想問，人為係唔包㗎嘛？咁呢啲自然啦，你買咩產品，你人為損壞嘅都冇辦法包到你嘅。唔怕嘅，我哋會到時特別處理啦。係咯。咁最後大家記得睇完呢條片 CLS， 記得留意翻我哋嘅 Facebook IG 同埋8902嘅 Facebook IG。記得睇完呢段片，記得撳鐘仔同埋 share 呢段片出去啊！拜拜。